好，翻嚟第四節喎。係第四節咧就係我哋呢個嘅兩岸軍事環節啦。係話有一個號外咧都幾啱啱發生嘅消息喎。係咁都值得為大家咧即係率先報導啊。咁咧就嗱，首先咧就個背景咧就係咧，因為咧就嗰個001A咧，即係近排咧就即係有做海試啦。係咁啊，同埋啲護衛艦咧咁講啦嚇，咁咧就基本上咧佢哋咧就入咗呢個嘅台灣海峽，咁然之後咧就去咗海南島嗰邊。咁但係咧就竟然啊，就真係冇耐咧就傳出咗咧話有一隻嘅核動力潛艇就懷疑咧就喺南海發生爆炸嚇。係咁啊呢單嘢都幾震撼。泄漏輻射俾人喂， check 到。呢個真係核爆 feel 啊！係啊，因為咧就真係有報道講嘅，咁咧就喺呢個南海嘅水域，大概啦接近西沙水域啦。係咁嗰個位咧就唔係特別深嘅，即係咧佢又唔會深到話咩400-500米嘅。咁如果你睇咧嗰度應該最深都係200-300米嘅啫。係咁咧就大概喺水底咧50米度嘅深度，咁咧就測到一個海底爆炸。咁咧理論上如果測到海底爆炸咧，就唔一定係真係潛艇嘅。即係例如話，如果 feel 到嗰個能量嘅異變咧，有機會一個地震啦，係咪？咁但係咧就暫時就排除咗係地震。但係俾人 check 到好似有啲輻射喎。有輻射啊，係啊，咁咧就有個機構啊，係咁咧就即係去量度呢一個嘅輻射。咁呢個嘅國際環境監測組織啊，咁咧叫做 Urey Monitor。咁咧就 Urey Monitor 咧，其實咧就公告咗㗎啦。咁咧就當日個大範圍嘅輻射外泄咧，就都證實咗。咁所以咧就即係呢啲人會造假啦。好啦，咁啊好多人就開始猜測啦。咁如果喺水底會發生呢啲嘅核輻射爆炸，有咩解救咧？嗱，第一個會唔會係俄羅斯嗰個咧？俄版 K19，記唔記得？你記唔記得我哋以前即係嗰個中國版 K19變咗。K19啦。係啊，先講一啲比較搞笑啲啦。係第一個咧，會唔會有機會係俄羅斯？佢咪有啲水底核武器嘅？哦，佢係咪個水底核彈喺水底度爆炸？之前咪有部12係咩 AS12啊嘅潛艇喺水底又出咗事啊嘛。嗰日出事啦，但係而家我哋講嗰個咧就係佢哋話水入面有個核動力嘅導彈啊嘛，係佢喺水度不停行啊嘛。哦，咁會唔會係俄羅斯嗰個核導彈嚟到南海試驗衰咗咧？係咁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猜測啦。咁當然呢個猜測就冇人信嘅。係個原因係你試，你應該都唔會落到去南海試嘅。即係佢試嘅話咧，都應該係國土附近啦。即係你咁遠，你都冇乜能力 carry 到嚿嘢去到咁遠啦，係咪？係理論上你試下波羅的海、北海啊，甚至乎你中意你擺喺即係日本海上面啊嗰邊試都得。咁你就應該唔會咧淪落到嚟南海試嘅。咁所以咧就呢個可能性咧，我哋暫時排除。好啦，咁會唔會試一啲嘅，例如話海底核爆咧？咁啊，正路海底核爆咧，如果美國嗰邊咧，即係佢哋會喺嗰個馬紹爾群島嗰邊核爆咧，咁同埋核爆咧，一定要喺一啲比較無人住嘅地方啦。俾你見群島咯嗰陣時啊。咁但係你知其實南海呢啲位咁繁忙嘅交通要道咧，喺呢度爆咧，就真係幾誇張嘅。真係宣戰咁滯咯。咁所以基本上又唔會啦。咁即係我哋又唔會話水底核彈爆炸啦。係。哇！咁所以咧排除咗好多可能性之後咧，我哋覺得一個比較即係接近現實嘅講法咧，就應該係呢個嘅核潛艇爆炸。係。好啦，咁如果講到核潛艇爆炸，當然我哋又要數翻其實全世界有幾多個國家有核潛艇咧？咁我哋有咩可能性都要講嘅。即係幾隻手要數得出咯。基本上咧就係我哋講嘅聯合國嗰個安全理事會五常啦，係中英美法俄啦。係。咁啊，當然你話印度咧就好似有一架嘅俄羅斯嘅核潛嘅，係租嘅啫，嗰架就租啊！我諗佢都唔敢嚟到南海咁遠啦。係佢應該喺印度洋附近咧，所以咧如果係得南海咧，英國同法國個可能性又低喎。係，因為其實咧英國咧就老實佢嗰個核潛艇咧係唔會嚟到南海咁遠，因為佢要守衞國土。係，同埋咧英國咧，因為太少核潛艇啦，佢咧理論上佢依家所有咧嗱，我哋咪講過咧核威懾咧有勝負、勝子、勝零啊。係。咁啊陸海空啦3機啦，咁3機咧英國剩翻1機嘅啫喎。係。英國剩翻海機嘅啫喎。係。佢已經冇陸機冇空機㗎啦。啲轟炸機冇晒啦。冇晒啦，咁剩翻海機。Eurofighter 又唔可以射導彈、射核導彈。咁你覺得佢會唔會將佢一啲唯一嘅海機都走埋嚟南海，然之後爆炸咧？係唔會啦。唔會。法國佬都唔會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咁計，英國、法國唔計，俄羅斯頭先講咗都唔會走嚟南海玩啦。係。咁如果你咁計，執翻2個國家啫喎，中國同美國，唔係中係美。係。嗱理論上咧，以全球範圍嚟計，美國梗係有可能㗎。咁全世界係咪？
即係我哋叫率土之濱莫非黃土係咪啊？係咁你諗下邊個地方唔係佢係咪？咁所以咧南海都合理啊。係但係另外一個合理猜測咧，似乎中國都得喎，係因為南海自古以來都係中國嘅領土啦。佢話咁所以咧喺自己領土裏面行都係好正常嘅喎，係咪？咁你跌低兩個士巴拿都正常㗎。咁所以咧依家佢跌低少少嘢係咪正常咧？睇落又正常喎。好啦，咁我哋就諗啦。咁如果核潛艇出事嘅話，兩個國家邊個會有機會多啲？咁理論上啦，咁梗係一個比較技術冇咁成熟國家啦。咁如果大家講個技術冇咁成熟咧，就因為中國而家咧發展到第二代潛艇啊嘛。係。咁第二代潛艇咧，咁佢去到093同094啦。咁093、094咧，嗱091、092就冇講啦，嗰啲嘢都唔出得街見人㗎啦。因為嗰啲淨喺自己個內部個水域咧，一開咧係人都聽到。係。咁成日都唔需要出海㗎，都唔係潛艇嚟基本上。咁咧就如果你計咧093、094嗱，佢哋嗰個最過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個柴電嘅潛艇就多嘅，咁啲核動力就唔多。咁我哋咧依家有093B。有094，嗱094有4架，093B 咧就應該個架數可能多少少，係咁但係咧中國嘅核動力潛艇咧理論上就應該唔超過6至7架嘅，係咁所以如果你咁計咧就都唔多啦，咁所以咧就我懷疑今次爆呢個咧應該093B 嚟嘅，係因為咧094咧就佢依家咧就當然我哋暫時冇空拍圖睇啦，咁但係094咧不嬲都出動咧最多得2隻。咁通常咧就有2至3隻就停喺母港，係佢個母港咧就喺呢個海南島。咁所以咧理論上咧，如果你依家咧爆嘅咧，有機會就係有一隻094就喺出面遊弋，然之後出事。咁另一個咧就093B 有冇可能咧？都有093B 都有可能性嘅。咁093B 最出名咧就大家應該聽過我哋講嘅就係093B有一次咧就喺俾美國同日本咧叫夾，即係兩個夾咗咧夾咗上水。然之後咧就擺咗中國國旗，就話宣示國威。扯旗。咁我哋講過呢單嘢咧，就唔係宣示國威，係扯旗。而係咧，如果你唔扯旗投降咧，直頭係炸沉你啊嘛。係。咁啊，相當恐怖嘅。如果炸沉一架核潛艇嘅話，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另一個猜測咧係好驚人嘅。係。呢猜測驚人在於咩？就係其實會唔會佢俾人打沉啊？喂，佢唔係自己沉，佢俾人打沉啊。係。嗱，如果俾人打沉嘅話咧，我哋就諗啦，咁喺咩情況之下潛水艇會俾人打沉？話掃南海啊！係啊，喺南海喎，仲要喺據說佢自己領土度俾人打喎。係咯，咁就係佢做嗰啲嘢啦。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呢架093B，我哋假設咋？如果呢架係093B嘅話，咁佢喺南海巡役，咁啊究竟中間發生咩事咧？嗱，我哋咧有個猜測就係呢個093B應該咧就跟蹤緊美國一啲嘅艦艇。咁如果咧我哋之前講咧就係美國咧未有啲艦艇進入咗南海嘅，尤其是進入咗西沙島礁嘛。咁你會發覺咧，其實個位咧，同我哋之前講咧西沙島礁嗰陣時咧，進入嗰啲南海島礁範圍嗰啲位啦，其實接近嘅。咁會唔會係呢個093B 呢個核動力潛艇曾經 lock 過啲船，然之後呢啲船發現咗俾人 lock，然之後就喺上面有啲 P8A 幫手捉佢出嚟，然之後咧，大家知美國嘅數據鏈幾強啦，就算係附近嘅維珍尼亞級射佢啦。或者係 P8A 射佢啦，或者係其他魚叉或者其他嘅一啲嘅射佢啦，其實都得嘅喎。咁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就冇咗咧？嗱，所以我哋唔知㗎。嗱，當然仲有好多㗎，例如個潛水艇自己火燭啦入面，好似 K19都係自己火燭咯，係嘛？即係例如個電池爆炸，最常見電池爆炸。電池爆炸最唔穩定啊嘛。咁老實佢電池爆炸都唔奇啦，因為 Made in China ，OK，係咪？你即係有個成名嘅人講咩啊？中國做嘅嘢會係啊。即係呢個大家都明啦。咁所以咧，就今次咧呢個案例咧係幾耐人尋味。好啦，最後我哋要講翻我哋嘅判斷。點解我哋會覺得係中國嘅潛艇咧？因為如果呢單嘢咧係鬼佬嘅潛艇咧，而家根本就已經講晒俾你咩事。派人去救。我研究緊啊。研究緊之餘，仲會公佈細節。係咯。而家冇事喎。咁有邊啲國家中意咁做嘅咧？就似乎係中國同俄羅斯國家啦。咁慘啦！中國都唔知有冇搜救潛艇添。搜救潛艇佢有㗎。有㗎，如果冇嘅話，就好似當年呢個俄國嗰架咁嘅，真係庫斯克嗰架，庫斯克好真係。但係就中國係有嘅，但問題係佢夠唔夠一切咧？唔知 work 唔 work？ 係啦 ，work 唔 work 又唔知，即係咧消息相當唔透明。咁當然啦，嗱有啲無稽嘅講法啊，即係咧就係話咩？中國為咗抗議咧，美國即係通過咗呢個嘅香港人權及民主法案咧，就整啲核武器咁樣炸你啦。呢啲大家真係唔好信啦。
即係呢啲你都信咗咧？玩火都冇玩核啊！係啊，你唔係啊，你玩都咪自己屋企門口玩啦。係啊，即係我哋成日講，你去唔去夏威夷玩？我都唔係㗎，嗰陣時諗住話毛澤東諗住同美國佬打核戰，都諗住自己會冇咗半個國家㗎。係嘛？係啊，冇咗半個國家。係啊。點解自己找自己啊？我都唔係好明佢點諗嘢啦。點解冇咗半個國家？可能會即係可能有半個國家會冇咗咯。其實一冇就全個㗎啦，唔使半個㗎啦，應該成個都冇咗㗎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你睇翻咧呢一宗嘢咧，其實都係幾耐人尋味㗎。係。好啦，當然啦，另外我哋都要講少少啦，就例如話呢個嘅航空母艦啦。係。咁咧就頭先我哋個背景講咧，因為呢個001A啊，咁啊出海啊嘛。係。咁去呢個南海啦，咁啊通過咗台灣海峽啦，然之後就去呢個南海進行呢個海試，同埋做一啲嘅訓練。最過癮地方咧就係我哋有啲谷友咧都講嘅，咦上面有7個殲15喎，係咪？咁當然啦，我哋就懷疑一個嘢，都大家知航母其實個戰鬥力就在於嗰個艦載機啊，係啦，係咪？咁呢個殲15咁有7架，有冇啲咩揭示咁？即係啲咩啟示咧？仲慘過啲黃蜂級，黃蜂級啊！黃蜂級起碼都10至15嘛，10架8架啦，係啊，10架8架啦，仲有魚鷹咧，係咪？好啦，咁咧講起咧呢一個咧就停喺海南。咁咧又有谷友講，喂，咁係咪嚟緊會駐海南咧？即係航空母艦嚟緊，如果呢一架001咧，係咪駐海南咧？嗱，我哋係咁去睇嘅。其實咧，因為咧，如果你講話而家中國要用到航空母艦嘅問題，咁如果佢用航空母艦，佢應該第一個 priority 係做咩咧？奶媽，全民開盡油門踩盡，好似3日要入油咯。要㗎，係啊，要㗎，唔奇㗎。所以第一個帶住奶媽。但係航空母艦佢最緊要 serve 乜嘢咧 ？serve 艦載機啊！嗱，幾樣嘢啦。第一個咧就係佢個 purpose 咧，即係佢個目的。可能有人話佢嘅目的係打台灣啦，係。有人話佢嘅目的係打日本啦，就目的係打美國啦，打關島啦，打夏威夷啦，日本打南海啦，要好大個奶媽先去到美國。嗱，我哋逐樣講。好啦，有人話001A 第一個任務咧就係要打日本啦，係。因為日本咧就佢自己已經入出雲號啦，咁因為我哋中國都自己有啦，係咪先？咁啊，大家艦載機隻抽啦。咁咧，我想講其實隻抽就唔使用艦載機嘅，使唔使著埋喺中途島打到鑊啊？咁遠啊，中途島，因為咧其實咧佢哋兩個國家咧就嗰個航程理論上陸機都夠級法嘅，係。咁所以理論上咧用呢個嘅航空母艦都有啲多餘嘅。係。好啦，咁如果你話佢係打台灣係咪咧？有啲似嘅。因為咧，如果打台灣嘅話咧，就需要喺台灣嘅東南西北都需要部署。嗱，理論上嘅西部咧就已經部署咗大陸成個陸機啦。係。跟住然之後佢嘅東部如果都部署咗航空母艦嘅話咧，其實咧就叫做立體圍住呢個嘅無死角圍住台灣啦。係。理論上你嗰啲咩佳山基地啊、花蓮基地咧，其實咧都喺攻擊範圍以內。你呢個山就保唔到你咁多啦。係。另外一個咧就話説法咧，就中國要有3架航空母艦。3航空母艦呢個原因咧係咪一架咧？就要擺喺台灣同日本中間，就擺明擋住日本；一架咧就要擺喺台灣嘅東面，就包台灣。咁左架咧就要擺喺巴士海峽。咁咪好多架喎！就要封美國。跟住仲有翻幾架嚟到做士啤喎，後勤喎，維修喎。咁所以如果你咁計咧，就即係起碼要有3架。係咯。3架圍喺3條路上面，跟住有2-3架做呢個大後備喎。係㗎，咁所以其實你預咗4-5架啦，嗰陣時要起碼要4-5架。唔耐㗎，以中共嘅預計2030年做到㗎啦。我相信你個應該就做船容易過做機嘅。係啦，呢個都係尷尬嘅地方啦，係咪？咁咧就另外一個 purpose 咧就話其實航空母艦攞嚟咧遊弋南海同印度洋嘅，咁啊會確保咧中國嗰個能源生命線嘅輸送咧就係暢通無阻。係咁啊，有冇可能咧？都有可能，會唔會撤僑啊、救僑民嗰啲咧？咁你咁諗啦。首先就非洲暫時都仲未成為中國殖民地，咁你都唔會見到咁多僑民喺非洲度走蕩。旅行就 OK，但係你要長期喺度住又唔會。所以咧理論上咧，你話有逼唔逼切咧去南海印度洋就唔係，同埋老實啦，你都未去到遠洋嗰個能力啊，即係你未去到南水軍團嘅能力。你3日入油啊，真係問問地。唔得㗎，所以你唔用核動力咧，好問水。咁所以咧，中國咧一日唔發展核動力嘅航空母艦咧，我睇佢咧做南水海軍個能力都好低嘅。咁所以咧就嗰啲成日話咩其實用呢個叫常規動力咧都可以稱霸海上，其實就好問。你稱霸你嗰個陸基附近嗰啲海域都還可以，出啲都冇意思。咁航空母艦如果你唔係去到咁遠，有咩用咧？你不如用陸機係咪？咁所以其實係好搞笑嘅件事。我啱啱講翻啦，咁所以咧就有網友話佢會嚟緊會駐海南係咪啊？如果駐海南係打咩啊？駐海南就應該唔係打台灣噶咯喎。打南海。
就要打南海啦。咁係但係我哋啱啱講過啦，其實你打南海冇意思嘅，係因為第一南海冇咩主要國家咧，你真係即係嗱，當然你打就贏，但係其實你冇咩國家你需要打，即係冇意思噶嘛。越南咯，係恰下越南啫。但係打越南都係用陸基救啊，所以其實都唔需要嘅。咁係所以咧，我哋睇到咧，暫時咧航母艦咧應該主要角色咧係打台灣。哦，如果佢打台灣嘅話咧，咁佢個基地咧就唔應該擺三亞喎，佢基地咧就應該擺翻喺咩咧？擺翻喺中國嘅東海沿岸喎。咁所以咧就舟山嗰個島，舟山呢一個嘅海軍基地，似乎係更加有可能係擺呢個嘅001A喎。擺001咯，唔得咪001就擺遼寧啦，都係做個樣嘅啫。就遼寧冇講嘅。咁啊，舟山咧，我暫時睇咧係比較係即係嗰個嘅海軍基地個可能性大啲啦。係啊，即係呢個就我分析啦。咁當然嗱，我哋又要分析埋喎，佢有7架艦載機喎。係咁嗰7架艦載機從何來咧？好啦，有網友話：喂，有7架艦載機係咪最近沈飛新做嘅？咁我哋又唔相信嘅，因為咧沈飛依家應該唔得閒做殲15，同埋一人一半咯。係係啊，一個鐘就變分開2個用啦。佢應該依家係抽調來自001嘅，係即係依家咧遼寧號咧就應該有15架。係咁啊，據說咧就大家知道跌咗4架啦。咁如果你十幾架跌咗4架嘅，即係理論上嘅產量20架都冇。係咁所以咧，我哋一般懷疑咧就係依家咧遼寧號咧大概有12至15架，係而家抽調7架俾你玩。係咁啦，所以咧 Alex 話齋，你做船就易啊，你做艦載機難啊嘛。係啊，仲有喎，做艦載機都唔係最難，係要做一個合格嘅艦載機難啊，咁呢個真係冇乜邊個國家做到㗎啦。係嘛？即係其實大家都知艦載機國家有幾多個啫，係係咪？英國都做唔到，係啊，係咪？咁法國得啦，法國嗰架陣風 M 係啊都，相當唔錯㗎啦。俄羅斯有米格29K，係啦，以前蘇33應該已經報銷咗㗎啦，報銷啊，佢哋唔用㗎啦，退役㗎啦，係啊唔，用㗎啦。美國啦，係好似冇啦嘛，呢都冇啦。冇數就冇啦。咁呢個陣風都係中美俄法即係法國都係師承呢個美國嗰部 F8嚟，當然啦。係啊，即係攞咗佢嘅技術嚟做艦載啫。嗱，英斯都話想做艦載機，但係都做唔到啦。我覺得好難嘅，英斯都唔得啦。咁所以咧，其實你計落咧，中國做呢個殲15咧，就未係一個合格嘅艦載機，原因係因為佢唔係一個全天候嘅可以能夠起飛降落嘅一個艦載機啊。我哋俗稱我啲 friend 話呢叫夜晚性無能啊，即係夜晚嘅性能係不能夠起降，所以就叫夜晚性無能。咁所以咧就呢個殲15咧係好弊嘅。夜晚咧，如果你呢個航母艦咧就會受到攻擊㗎啦，到時又放煙花。咁啊，好似中途島啲打完中途島嗰4架航母艦沉晒之後，啲零式就望住個着咗火嘅甲板，係啦，跟住自己衝落海啦，就唏噓啦嘛，冇屋企咯，OK，係好慘㗎呢啲位。咁所以呢個7架咧，我哋相信咧都係抽調嘅，即係話嚟緊殲15咧嗰個艦，即係嗰個艦載機個數目都仲係好低啊，低位徘徊啊。可唔可以滿載2架航母艦咧都成問題。咁依家問題就係沈飛咧，究竟要做咩機先咧？嗱，沈飛有啲咩機要佢做咧？要做殲11，佢要做殲15，佢要做殲16，嚟緊仲話要做 FC31，係咯，咁咪死啦！咁佢做得邊架咧？係咪？即係佢嘅產量又唔係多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相當之擔心沈飛嘅前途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咁計咧，我覺得佢殲11會做啦。咁殲16就一定重點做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咁 FC31咧就可做可唔做啦。殲15咧就被逼要停工啦。咁同埋殲15個問題咩就係，我相信佢哋而家咧係要再研發啊一個加強版啊，即係例如彈射版我哋講過 T 啦，殲15 T 啦，同埋咧係一定要攻關咧佢嗰個升降系統啊，即係咧成件事一定要咧做到咧，我覺得啦，起碼做到 FA18嘅70%啦。哇！如果唔係你點搞啊？你真係會死人㗎喎。仲有喎，你死咪普通兵喎。你係成個海軍航空兵最精鋭嘅部隊喎，佢哋全部都精鋭嘅喎，即係你入得做呢個嘅艦載機嘅飛行員，一定係即係重中之重啦，機師貴精英中嘅精英㗎。你咁樣死法咧，仲邊有夠膽入去啊？咁所以都係相當危險啊！呢個啊，最後我都唔知呢個係真定假啦。咁咧就有網民咧就講啦嚇，即係台灣有個叫高雄號啊，咁咧就一啲嘅叫做防空艦啦。咁咧就據說咧，佢哋而家影到咧有張好朦朧嘅相，嗱就係咁朦嘅啫，咁朦㗎，咁啊相當難睇嘅。但係你冇發覺呢度有個梯形狀啊？
大家就話呢一個咧就試緊呢個相控陣雷達。係。咁大家知咧，如果呢架艦咧有相控陣雷達咧，就360度無死角啦。係。咁理論上就唔需要最以前 mechanic 嗰啲去掃下啦。轉係啦。同埋個功率好嘛做得。係。所以咧就探測距離會遠好多。係。咁所以咧理論上而家咧，如果佢哋睇到咧做緊呢個實驗嘅話，即係嚟緊係咪佢哋會做到呢個高雄號啊，叫做或者高雄艦啦？係。嚟緊如果配備咗呢一個相控陣雷達，咁你嚟緊做台灣神盾，係咪？咁呢個咧就聽落好勁，係咪？係。咁但係當然啦，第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做神盾艦咧，個噸位要有翻咁上下。係。你起碼咧都要講緊係4-5千噸。係。咁你冇翻4-5千噸咧，你都即係個相陣雷達都重嘅。咁變咗你嗰個重心咧就做得高得滯，就會反艇啊。呢個第一個問題。咁除非你話，喂，我有冇機會我做3船體啊、2船體咁做得唔得？但係你個噸位太重，好難做呢啲船。係啊。咁所以咧個重心個編排咧又需要考慮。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咩咧？就係如果你做到呢個神盾咧，唔係淨係得個雷達噶嘛，係其他戰鬥系統啦、武器系統啦，同埋最緊就垂直發射啦。而家所有嘅台灣艦隻都冇垂直發射嘅，咁所以呢個比較慢，即係呢個都係比較慢。咁變咗佢要有一個美國啊或者西方技術擺落去。咁咧有冇國家夠膽幫台灣咧？但係而家呢個時候又好似係一個最好時候。係咯，係嘛？即係趁你病攞啲命。即係又係啲台灣研發，其實實際上係美國俾你係啦，即係究竟有冇呢支歌仔咧？係咪咁啊？2017年台北國際航太展咧，其實佢哋真係做咗一個咧飛彈巡防艦個概念嘅喎。咁啊呢架嘢你預大概4-5千噸啦，係咪？後面有直升機咁啦。即係小神盾。你有冇覺得呢嚿嘢有啲似神盾啊？有啲似啊，係嘛？神盾雷達啊，掟嗰啲似係啊。係啊，咁所以咧就你都唔能夠排除嘅喎，即係佢個可能性嘅喎。係啊，咁啊呢個就大家就暫時咧就當呢個一個傳聞啦，好嘛？好啊，咁今集軍美賢就嚟到呢度啊嘛，下集再同大家軍事導航啦。好，拜拜。